魚飯網嘅觀眾大家好，我哋係 IDG 新地，我係 Melanie 麥瓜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圈圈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Helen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Rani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Hazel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Sharon。其實係好百感交集嘅，因為我哋估唔到，其實好似眨一眼咧，就好似過咗一年咁。呢一年咧，好似發夢咁樣過得好快啊！即係由我哋上年5月嘅時候，喺嗰個鑽石山荷里活嘅地方有一個傳媒發佈會嘅時候，到我哋慢慢出席。今日我講啲咩？出席咗，我想喊啊！突然間，即係出席咗唔同嘅大大小小嘅活動，同埋見到我哋越嚟越多粉絲嘅時候，其實嗰一下係好多謝啲粉絲一路可以睇住我哋嘅成長，同埋如果冇佢哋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我覺得可能我哋喺呢段路上面係會捱得好辛苦，仲要係我哋入得嚟嘅都會好想有一個機會可以實現自己嘅夢想，咁所以其實好感恩喺短短1年時間，差唔多1年啦，10個月左右就可以成為新地，成為咗偶像女生第2團出道，係真係非常之感動嘅，所以都好想喺度多謝所有一直支持我哋嘅粉絲咯，即係如果冇佢哋咧，都唔會有依家坐喺度嘅新地，係啊，所以希望嚟緊我哋可以有多啲唔同嘅週年。每一年都要繼續同我哋一齊啦 ，thank you。係1週年啦，但係我唔知點解個感覺係好似已經過咗好多年咁。係啦，啱啱好似佢哋有統計到話啊，我哋平均係每4點5日就有一個活動咁樣，但係其實喺活動背後，我哋團員之間、偶像女生之間，我哋排練見面嘅日子係更加多咯，即係見佢哋嘅時間係已經係多過見屋企人啦。咁我會話喺呢1年入面係好開心識到佢哋，同埋突然間完全唔感動啦。就好開心可以識到佢哋啦。可以去一齊成為Melanie真係想去成為新地啦，咁然之後都好期待之後可以一齊去作為新地咁樣去繼續行落去咯。我覺得，因為其實最初入嚟偶像女生嘅時候，都係想要一個舞台嘅，咁但係直到去 IDG Bubbles 出道嘅時候，都唔肯定自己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出到，或者其實都好迷茫嘅，唔知之後條路要點樣行，咁所以都好似圈圈咁講啦，呢1週年係過到好似過咗2-3年咁樣嘅，咁但係我覺得更多嘅感受就係今日提醒翻自己1週年嘅時候，再望翻轉頭就發現，原來呢1年內我自己真係努力咗好多啦，好努力去練好唱歌、跳舞，或者甚至係各方面嘅表情管理啊咁樣，咁所以都可以話係一個里程碑嘅一個小點點咁樣咯。咁嘅發展方向暫時就應該未有嘅，但係我哋最新嘅計劃咧，就係頭先我哋嘅總監阿拔都有宣佈啦，就係我哋新地嚟緊6月咧就會出我哋嘅新歌啦。咁如果頭先有聽我哋6位成員自我介紹嘅時候咧，都會聽到其實有少少劇透嘅成分嘅，就係我哋嘅歌詞冇錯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下6月我哋嘅新歌啦，都會係一個好活潑、好開朗嘅一個感覺嚟嘅。我都想啊，其實我哋自己揸住個電話就可以嚟 join 我哋啦，咁樣咯，都好多內心戲嘅。冇錯，仲有我哋今日挑戰咗扮嘈交。係啊，嚟啊，介紹下。我哋今日咧，喺出門口之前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小小嘅挑戰啦。咁呢個計劃咧就係起始於有一日圈圈早走啊。咁我哋另外5個人咧就話，不如我哋演場戲呃下圈圈啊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同 Melanie 就上演咗一輯嘅呢個。定型噴霧殺蟲噴霧，定型噴霧意外。咁其實就係 Sharon 咧就唔小心將啲hairspray，大家留意個 reels 我哋個 reels
係啊，好，唔劇透啦，唔劇透，係嘈交大戰姊妹崩決啦啲關係。我真係好慘咯，我真心被辜負。全隊智商最低之圈圈被整蠱了。我覺得比智商最低嘅 Rainy 講我智商最低，唔係咁開心。咩咁？不過我哋 IDG 新地都希望可以嘗試下唔同嘅嘢啦，即係如果有任何嘅劇啊或者微電影嗰啲想邀請我哋嘗試下，我哋都樂於嘗試。希望新人年都可以除咗跳舞唱歌之外，有更多嘅新發展、新爆發點嘅。就話如果你有呢個夢想咧，就千祈唔好考慮太多嘢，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唔得，因為如果連你自己都覺得你自己唔得咧，你就會唔得噶啦。所以首先要信自己係可以嘅，踏出呢一步先，之後嘅嘢之後再算。加油！我哋會表演啲咩？其實咧呢個7月4號嘅一個週年活動咧，我哋都係啱啱先知，啱啱我哋喺台上面阿伯講嘅時候，我哋先竟然係咁，所以我哋暫時都未知道我哋到時會有啲咩表演嘅。不過我諗到時應該都會唱翻新新地，同埋應該到時咧，我哋有我哋首新歌啊嘛。到時大家就應該可以睇到我哋6月會出嘅新歌啦。真係超級辛苦你哋，因為我覺得通宵排隊真係一件唔簡單嘅事。即係我見到佢哋可能淨係擔一張凳仔，拎住個 backpack， 拎住啲水就過一晚，真係辛苦大家。所以我哋每一個成員都會繼續努力練習，俾更加好嘅表演大家睇，絕對唔會辜負大家嘅期望㗎。